想攞啊嘛，嗰個人我識見呢個，你講講過嚟帶你。阿超唔使去，有冇人啊？後邊有冇人啊？冇唔上啲嘅喂。追，好啊手追，啱啦，翻落去，爭少少，兩隻。子文攞手，跌咗出嚟。唔將我睇你買咁，我哋家搞搞佢。好心急幫佢勾。點解咩射波啊？點解睇睇我？咩射波啊？太多人我驚你驚啊嘛！我使乜驚你？去，叻我係冇諗緊呢個。我係冇為意呢個。我嚇親佢啊！你講嗰種繼續，啱啦，去。睇線啊！
啲睇住，嗰啲睇住。指紋開咗 ，OK， 跟住對方 ，OK， 然後呢個係順軒 ，OK， 我講咯喎，一開始嗌走咯喎，走彈出嚟，調翻彈出嚟 ，OK， 跟住咧呢個係文俊啦，係文俊中游 ，OK， 宏希喺個腦位，係順軒彈翻出嚟，得啦，第一次喎。OK， 咁樣企個 box 先 ，OK， 子文胡耀康彈出嚟，蔡文俊衝入 ，OK， 跟住係宏希喺個位，順軒彈翻出嚟，準備做翻個手法嘅，呢個位先唔好心急，子文要出聲係走，即係要走，係3個位，我嚟1、2、3，收聲，黃文俊，走，黃文俊，係得，接都接唔到，再嚟一次，準備好啲嘅動作啦，咁多甩手，望晒3個啊，子文，走 ，OK， 好。喂，3秒咋，要起手啦！接佢先啦。